喂，而家仲有嘢生嘅咩？有喺啲地地邊啊嘛，牆邊啊嘛。咁啊人都冇嘢生，咁柒多嘢生嘅咩？你野生嘅咁啊，幾錢咧？呢度咧10蚊有冇搞錯？我偏偏有扎嘢又收我10蚊雞啊！你就係有錢人，唔係都2蚊㗎啦。大家識唔識咧？呢扎嘢咧？花錯啊！咁又咪叫？係啊，白花椒啊，白噴花，白噴企蛙，即係咩好咧？感冒啊好，即係好似話焗親焗啊。焗親焗啊！即係我 cam 我好好到係邊隻做啊？好到不得了啊！係啊！你係咪㗎？亂鳩咁講啊！感冒好好話㗎。俾你聽，你識唔識啊？嗱，咁你買啦，你講啦，你講啊！靚嘢嚟㗎，真係㗎。你咧今晚嚟個公司咧講乜領信乜嘅？送會啊？係啊，出翻我個公司嚟㗎。係啊，呢個千刀男朋友咧，啱見到㗎，揾翻佢咧。撞到啊，撞翻㗎咋。係啊，真係好。好靚啊，好難揾到㗎。要你點樣整啊？點啊？煲茶咯，你如果買感冒茶咧，煲齋隻多鹵又開胃。加咩落去煲啊？咁你就咁煲佢又得，加多蜜棗你煲又得。咁鳩靈咁啊，感冒黏似唔黏咯喎。即係一諗咗就掂個碌蔗。掂嗰粒蔗咁樣打，即係一碟掂嗰粒蔗邊單啊啦喂！唔係防感冒就係治感冒啊？感冒，哦，即係開胃，哦，有開胃。擺唔擺到㗎？擺唔擺到啊？即係放唔放得耐啊？使唔使講空口話啊？翻去城市啦！呢個好耐啦。哦，即係曬乾佢。好易乾就好易乾。我諗住咧，我要嚟煮俾大家睇啊嘛。咁你話感冒好嘅，咁使唔使放啲肉落去㗎？唔使放肉㗎，一嚟放啲蜜棗嚟煲茶嘅啫，茶啫嘛。叫彭奇花，我哋叫黑巧蓮。黑巧蓮，你照下睇下呢啲係叫咩嘢嚟㗎？黑巧蓮啊！係啦，大家睇清楚，你哋知道係乜嘢啦？喺評論區話俾我哋聽好冇？哇，好嘢嚟喎，咁就好嘢嚟㗎。咁你自己種啊，還是你老公種㗎？呢啲唔使種係咪㗎，野生㗎？係咪野生㗎。哦，野生嘅。係。喂，而家仲有野生嘅咩？有喺啲地地邊啊嘛，牆邊啊嘛。咁啊人都冇嘢，咁柒多野生嘅咩？你野生嘅咁啊，幾錢咧？呢度咧10蚊有冇搞錯？好似我個樣見好似有錢人咁，我偏偏有扎嘢又收我10蚊雞啊！你就係有錢人，唔係都2蚊嘅啦。又8蚊10蚊2蚊啊！又8蚊，六大順佬啦！又唔制喎！見我好似有錢人嘅咧，翻到順德啊，個個都作鳩住個名啊，我叫廣東飛家姐咁啊！有你跌鬼人知啊！哇！你睇到啊！哇！我屌你有冇睇到啊？咁就10蚊紙你啫嘛，俾你都唔差嘅。俾你啦，係10蚊雞啦。多謝啊！多謝，性交啦嚇。成家多謝啊！嗱，阿姨話咧就係感冒好嘅，如有雷同，純屬巧合啊！OK，我掛住做西彩我咧，彩啊！收咗兵啊，唔柒睬你啦，收咗兵。又掹牙，好味，野味。我同你買又冇所謂，我鴨就冇啦，我同你買晒，你送隻鴨俾我得唔得咧？你想3隻鴨？係咪咁鳩孤寒啊？係我係孤寒啲㗎，孤寒冇朋友咧。哎呀，我想同你做朋友啊，家家好窮㗎。大家都中國人講窮做乜柒啫？而家中國個個都幾鳩有錢啦，一定想揾個中國戶籍啊，都有咁多啊。錢嚟叫做窮咯。你冇錢啦，呢我俾你啦，袋住佢啦。講短嘅㗎，冇意思㗎，講袋啊，冇意思啊啲嘢我大家買晒你啲嘢得。買啲嘢得，我講袋你冇意思嘅。係咪啦？啊，佢真係老實啊，佢係嘛真係。係啊，係咁啦，唔該你啦。好，大少少嚇。我第次識啊，我都係純真人嚟㗎，拜拜。拜拜。關注肥家姐，樂業唔使單車。